我除咗介紹呢個鍋巴之前咧，我要介紹下我哋嘅拍檔 Tommy。看哪裡，佢哋都唔知睇邊個機位啊！其實咧，我哋今日個鏡頭咧就唔係淨係得我同埋阿 Wing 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其實仲有我哋 Tommy 啦、Ruby 啦。嚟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大家身體健康，跟住咧今年咧要乜有乜，然之後咧食得瞓得。好，咁我哋嚟試下菜啦。嗱，話說咧。川菜咧就唔一定係辣嘅，咁咧，但係咧唔辣嘅川菜咧比較少有啦，而且咧都係比較貴嘅。咁今日我哋嚟試下呢一間咧，就喺中山咧菜南子廣場嘅一間叫三川嘅融合菜館。其實佢係一個融合川菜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咧會見到今日我哋呢一啲咧都係比較精緻啦，好靚啦，咁同埋咧。佢唔似我哋平時去四川、重慶啊、成都啊食嗰啲嘅川菜係會有啲唔同㗎。咁我哋今日試下，然後咧好食係好食啦 ，OK。咁如果覺得邊一啲咧特別驚豔嘅咧，我哋就講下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好啦。咁今集冇乜特別嘅，我哋純粹食飯，大家睇住我哋食飯啦。鏡頭面前嘅觀眾，如果覺得吸引嘅話咧，記得就嚟到我哋呢一間中山菜南子廣場。三川融合川菜哦 ，OK， 好食嘅，即係話呢一個係前菜，咁蒜泥白肉咧，佢咧就真係好精緻咯，好細粒。咁佢就建議我哋食先，因為咧佢咧係用咗嗰隻豬肉嚟包住個黃青瓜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咧食上去個口感咧會比較 fresh。好，試下先。誒，你都嚟啦。嘅啦，你先啦。OK， 好，睇睇呢個。蒜泥白肉嗱，呢一個蒜泥白肉嗱真係好精緻啊！我手板咁大，喂真係好 fresh 喎，真係好 fresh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咧，佢比我想象中咧嗰個青瓜咧，佢係切咗絲嘅。咁咧食上去咧就唔會話一條硬刮刮嘅青瓜咁樣咯。咁佢俾我口感真係比較清新。雖然咧佢有咗嗰啲醬料啦，去飲落去，但係唔會好濃咯，唔會搶咗個豬肉嘅味道。好，你快啲試下，你睇下我講嘅係咪你嘅感受 ？OK， 好，咁好啊！仲有人哋咧有倒扣啦，呢度咧仲有倒食咯，即係教你點食咩先咁樣，即係有啲儀式感。好有儀式感，同埋整體個環境咧，我覺得幾靚嘅，因為咧其實頭先我哋一入嚟啦。入嚟之前嘅我哋下晝其實係做咗準備，做咗啲功課啦。咁了解下，喂，究竟呢間嘢咁靚係嘛？係啦，仲係又咁勁喎。係咯，重金打造喎。重金打造喎。咁我哋就奔住呢個400個 W 咧裝修咗，跟住之後咧呢個900平方咁大嘅一個面積啦。而且佢裏邊咧做川菜融合菜，究竟係點㗎啦？咁咧最令到我好奇嘅係咩啊？因為我唔食辣㗎嘛，係咪？咁然後咧，佢就話唔辣嘅川菜係會比較貴嘅喎。咁我哋嚟試下啦，其實又唔係好貴嘅。頭先食嗰個怕唔怕辣？唔辣啊，唔怕。我而家嘴邊有少少麻。OK， 我試下啊。我哋試下。上邊有啲蒜泥喺上邊，跟住咧包住嚿肉咧，佢又唔會話很膩，它不會，因為佢有個青瓜喺度咧，佢融合咗。真係融合菜，做得好好。OK， 嚟，我試下呢個先。呢個咧就係雪花肥牛麻婆豆腐。OK， 嗱，我唔食得辣嘅，不過咧又唔係完全唔食得咯。熱浪薯片辣啊，或者係少少辣咧都 OK 嘅。我試下先，呢個應該要匙羹。佢呢度都有得揀小辣、中辣。得啦，係咪？即係有得揀辣度啊！好辣啊！大家唔好攞我嘅辣嘅標準嚟參考，等我辣多陣先。嗱，我覺得咧呢個咧雪花肥牛麻婆豆腐咧係正嘅，因為個豆腐好滑啊。係有少少咧比較 surprise 嘅咧，係平時我哋啲麻婆豆腐可能係老豆腐啊嘛，佢係嫩豆腐咯，嫩嘅 ，OK 嘅，我覺得係啊，對得住佢呢個環境，亦都對得住呢個價錢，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，跟住就係喂呢個啊，呢個好中意啊，
你試下， OK，試下呢個我哋一齊食。但係你講，燈影藕片，我食到嚿好味。即係佢有甜口嘅喎，甜甜地，跟住有脆，可以。好味啊！呢個叫喺邊度啊？呢度燈影藕片。佢咧令到我咧食得出咧有蓮藕嘅味，仲有酸甜味，仲有咩咧？薯片嘅口感。係啊，好味啊！呢個可以，呢個幾特別。我第一次見呢個，但係佢整到幾好。喂，仲有呢個咧，頭先阿姐姐話咧，呢一個咧佢專門用咗呢個9孔嘅蓮藕。頭先唔記得數下先，記得數下嗱，大家發現如果冇9個窿嘅話咧，記得同我講有獎有期。呢個係山城辣子雞，哇！呢個菜咧，話説我啲阿 Chat 川妹子啊，仲有啲食江湖菜嗰啲朋友啊，佢一定會點呢個噶嘛。然之後配咩咧？配白酒。剛剛頭先食咗個咩啊？食咗個山城辣子雞，係咪食緊啊？係食緊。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好味啊，佢又脆卜卜啊！哎呀，真係咧，而家呢啲時候咧，好想飲杯啤酒啊！係呢個送酒一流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好脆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你食唔到真係十分辣蓋咗佢個雞味咯。即係雖然佢雞味肯定冇嗰啲白切雞咁重啦，但係佢好香口。係，同埋咧，佢唔會好辣，但係佢會有少少麻，即係佢麻打啲辣，佢唔會好辣。OK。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已經食咗4個菜，跟住咧，我哋一路食咧，鏡頭面前咧，唔單止係觀眾啦，就係我哋呢度幾位同事啊冇食到㗎。係，你哋記得夾菜啊！我想講咧，既然呢個咧就唔客氣，擺喺我面前啦，我哋梗係要試下啦。呢個係咩啊？胡辣荔枝金錢蝦喎，試下先。我覺得好靚啊，佢擺得好似煙花咁樣。嚟，謝謝。點解佢叫荔枝金錢蝦？哦，姐姐，為什麼這個叫荔枝金錢蝦？因為它旁邊的話可以看到那個紅色的是胡辣椒，它那個的話也是非常香的，你吃的時候可以嘗試一下。然後荔枝蝦的話，因為它是這個其實也是一個酸水口的蝦，叫荔枝蝦。這個是胡辣椒。OK。OK。然後咧，佢就似呢個有荔枝味，即係香甜甜啦，跟住咧仲要係有呢個試下酸甜咁啊，所以就叫呢一個荔枝蝦。試下佢口味。好香喎！嗱，真係唔誇張。首先咧，我覺得依家呢個 moment 咧，其實我唔係好肚餓嘅啫，但係咧，我食落，我覺得全部菜咧，目前為止係 OK 嘅，而且開胃，好多開胃。係啊，好開胃，因為佢咧，佢唔會好辣啊，係，同埋咧，好多咧都係甜甜味啊，酸甜口味咁樣。因為有香口啊，呢個蝦咧好多肉，好大隻啊！好大隻啊！係啊。我覺得佢呢個融合菜咧，可能就係川菜同埋廣東菜，所以佢哋佢有啲偏廣東，即係就翻呢邊啲人嘅菜式咁樣，就唔會話過於辣。這個是怪味酥皮牛小排，呢個好期待啊！呢個怪味酥皮牛小排。咁咧，我其實咧嚟呢一度咧，咪話做咗啲功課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咧係特別勾引到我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好中意食牛啦。然之後咧，佢話怪味，我又想知道點怪味喎。然之後咧，佢真係整到咧一啲都唔似牛。係。快啲試下咩味？好。這個辣不辣的？好辣。對呀，看着好辣。它叫怪味，所以是不辣的。哦，但是它的味很怪，是嗎？對，它那個探索一下，姐姐我探索一下。哇，幾特別。好嫩啊！怪嗎？唔怪，我覺得好食。好味啊！但我形容唔到佢點嘅味。可能因為佢佢好滑，唔辣，但係佢個皮咧有啲脆，
之後咧個牛咧係幾滑嘅，但係又有啲似牛肉乾，但係佢又係滑嘅牛肉乾咁樣，有啲。然後好甜啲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啊。哇！锅巴嚟啦，鍋巴！喺鍋巴嚟之前咧，我除咗介紹呢個鍋巴之前咧，我要介紹下我哋嘅拍檔 Tommy。看哪裡，佢哋都唔知睇邊個機位啊！其實咧，我哋今日個鏡頭咧就唔係淨係得我同埋阿 Wing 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其實仲有我哋 Tommy 啦、Ruby 啦咁樣，我哋一齊咧食呢一個跨年大餐咁樣啦。咁咧話説咧，我哋咧揀呢一個川菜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做咗投票嘅。咁咧以大比數得勝，跟住我哋就揀咗呢度啦。係，跟住咧 Tommy 就係我哋壓軸去做呢個邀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都講下啦，整體其實而家我哋都食到差唔多一半啦。你覺得呢度點咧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ommy。咁咧今日咧食呢家川菜咧，佢就叫融合川菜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入到嚟就係即係講下我第一印象先啊，就係佢呢度個環境係真係好特別嘅。即係我呢度食川菜咧，我覺得我哋係食西餐。即係佢係一個好環境好舒適嘅，即係可能大家對呢啲環境有追求咧，我覺得即係好多啲香港朋友可能嘗試下，因為可能唔係個個可以接受到佢食大排檔啊嗰啲咁，即係食咗河過咪出晒汗嘅。咁我覺得呢啲環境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同埋咧，佢點解叫融合菜咧？我個人覺得就係覺得係川菜融合廣東菜，因為佢個辣度咧就真係好，即係好適合廣東人嘅口味。即係因為基本上我覺得可能即係就我哋呢一話嚟講啦，再講可能唔係即係個個都。可能好多人唔食辣，甚至乎係食好微辣嘅，咁就真係好似我同阿 Ruby 我哋平時食嘢都係食啲好少廣東辣，即係比微辣再低一個 level 嘅嗰個叫廣東辣微辣，即係我覺得呢啲辣到醒咧，我食咗我唔會覺得成身出晒汗啫，同埋因為你知廣東人一食熱氣啊就容易熱氣上火啊，生啲痘痘啊嗰啲，我覺得呢啲即係佢融合咗當地本土化咗，咁呢個係我覺得第一個比較好嘅。係啦，今日菜品嚟講咧，大家都見到佢又唔似傳統嘅川菜咧，佢係比較大鑊大鑊嘅，咁佢係比較精緻一啲，係咁我覺得好適合影相打卡啦，個環境好唔錯嘅。咁味道嚟講咧，其實啱先我都基本上每一樣菜都試晒啦。咁我覺得令我印象最深嘅係嗰個呢個係俾人食晒，呢個食晒嘅，大家見到佢嘅銷量就知道味道肯定係好嘅，怪味牛小排係啦。首先第一個咧入口時你食到咧。第一個發現就係好味，但係咧你又唔知佢係咩味，即係咧唔係甜，即係佢唔係甜，唔係辣，唔係苦，即係佢唔係某種味係好突出嘅。但係咧，不融合本身就好好食咯。咁然後咧佢又係即係啱先阿 Win 都有同我分享咗嘅，就係佢咧又有啲似牛肝，但係咧佢又係好嫩嘅牛肉乾，好好食，係啊！即係呢個係我覺得目前食咗咁多嚟講係最驚豔嘅。咁第二啦就係嗰隻蝦，我都覺得好都幾好，即係佢係有啲酸甜口嘅，酸甜口嘅蝦，同埋咧佢啲蝦咧食起身係覺得新鮮嘅，即係嗰啲肉係實嘅，同埋好飽滿嘅。咁就即係呢兩樣嘢係我覺得印象比較深刻啲嘅，係啦。咁其他嗰啲我覺得都即係唔會話難食咯，我覺得都係中上水平嘅，係啦，即係成個環境各方面都中上，但係最驚豔嘅咧就係嗰個蝦啦，同埋嗰個牛肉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咁個人分享。同意，但係唔好下定論先，我哋食咗一半啫嘛，係咪先？仲有呢個咧犀利啦，佢唔係你睇佢好似鍋巴，佢唔係一般嘅鍋巴，即係咩啊？叫飯焦係咪啊？鍋巴。但係其實佢裏邊有鮑魚㗎，係啊，可以睇下。佢呢個咧食咧係咪要有儀式感？要烤佢啊！哦，要烤啊！好似烤金蛋咁樣，嚟烤金蛋先。係一烤鍋巴，黃金萬兩。喂，點烤啊？喂，係咪真係烤㗎？你哋唔好玩我喎。OK。就是要這個儀式感。哇！睇唔睇到鮑魚啊？嚟，我未睇到嘅，我揾下先。有啊，真係有鮑魚啊！我一撈就撈到，好犀利啊！勁啊！今年我哋買六合彩，係啦。今年咧，大家心想事成啊！嗱，呢個我哋最靚最叻嘅 Wing，好，跟住其實重點係鍋巴咯。快啲試下，好唔好食啊？佢個鍋巴鏡頭翻嚟呢邊。
佢鍋巴咧有啲似啲米通啊，哦即係我哋平時食嘅米通咁樣，嗯即係同我哋嗰個我哋香係啊，平時食個薯片個鍋巴有啲唔同。哦，呢度你特登點嘅喎，我記得係啊。誒係啦，咁講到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都要講下有一個好重點嘅。頭先我哋都有提過，即係嘢食方面啦。我哋今日咧嚟呢一個位置咧，因為我哋係特殊申請係嘛，咁係冇人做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安娜睇友團啊嘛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套餐咧，其實係一個團購套餐嚟嘅，係699蚊啦。咁佢 randomly 咧，如果你用呢個大眾點評咧 search 呢個三川融合川菜，咁就可以咧買到佢有時 random 咧就會平咗5蚊，OK，就係694蚊咁樣啦。咁佢咧就會有個6人餐，咁詳細嗰個我哋會上圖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另外咧，如果大家咧要enjoy 呢一個團購套餐咧，咁其實就唔可以同用一個叫做代金券嘅。咁大眾點評裏邊咧都會有代金券嘅呢一個優惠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翻。而呢一啲無論代金券定係團購套餐咧，都淨係可以喺大廳嗰度去做嘅。咁當然啦，大家如果第一次嚟到呢一個位置咧，我覺得大家可以去大廳嗰度感受一下佢嘅裝修設計、環境啊等等。係都好適合我哋有時候想嚟試下啲即係比較精緻嘅菜啦、特色啲嘅啦咁啊。今日咧我哋係特登揾咗去我嗰間房特別申請攞咗個房咧，令到大家可以聽得清楚啲我哋嘅呢個食評，同埋介紹或推介嘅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中意安娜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。